喂，大家好啊！我係隊長啊，山上行上山打老虎，我係 Tony 隊長啊。我哋而家2025年都招募緊一啲隊員入伍啦。咁我哋而家多數都係北上去行山啊，單車多嘅。咁啊，今日咧嚟食咗呢間香港雲貴香啦，咁食咗佢個招牌米線啦。咁好多內地人都問我，有咩好食啊咁樣嚇。咁可以食下呢間嘢，呢間嘢啲其實好耐咧，質素都冇變嘅嚇。今日咧食嗰個米線咧，咁啲雞肉有啲韌啦，同埋其實佢好多配料啊。你見嗰幅相裏邊咧有魚蛋葱卷啊，有啲腐竹啊，咁有啲竹身喺度咁樣嚇，仲有冬菇啦、雲耳咁樣啦嚇。咁但係佢啲雞肉有啲韌啦，鞋濕濕咁樣嚇。佢個小辣咧又唔係好辣喎。咁如果其實內地人食得辣啲咧，可以加多啲辣啦，叫佢中辣或者大辣都得嘅嚇。各有喜愛嘅嚇。如果咧你有興趣加入我哋個團隊咧，咁喺睇完呢條片咧，可以留言俾我啦嚇，或者咧，因為我哋主要都係用香港群組 WhatsApp 多啊嚇，咁而近排先加設咗用微信群組咁樣嘅啫嚇。咁如果你有興趣咧，留翻言俾我嚇，或者撳呢個鐘仔同埋 follow 同埋 share 我哋嘅頻道咁樣嚇。大家係咁多先嚇，拜拜。